唔屌邊個啊？屌，老母唔屌！即刻落車，唔好喺架車度。你冇需要你拍我膊頭，我講電話你。老闆。喂，唔好講老闆啊，公平㗎，我唔識你，你唔識我，點解你要咁樣做？點解你要咁做啊？喂，每個人喺社會有壓力，你而家你做啲唔公平嘅嘢，我係咪要同你？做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！你傾偈啊！我覺得你咁樣已經唔係我傾。我係同你傾偈，你好打咩？你屌你老母！我係同你傾偈有冇意義啊？屌你老母啊！嚇！我想你點？你同我嗱細個係得你嘅，話俾你聽。道歉。做咩唔好意思啊？我係講啱定你啱？老母，你講嚇？你想攞彩啫，唔好意思。我唔係攞彩，我唔係攞彩，我唔係攞彩。喂嗱，第一，而家你講電話，我冇出聲，大家都係講電話啫。我有冇話你啊？我又講，你又講，唔係嗱。我就想同你解決，解決咗就係咁。未解決，解決咗，未解決，未解決，大家都解決咗佢啦。簡單，你講電話我冇話你，你話我乜嘢先？喂，你夠講電話，我有冇話你大聲騷擾到人啊？你唔好打先，我有壓力，你有壓力，你做咩挑釁我啊？咩唔好意思啊？你道歉啦，大聲啲，大聲唔好啊！警告你啊！你拍我膊頭啫，你頭先你道咗歉冇問題，不過咧你拍我膊頭咧，即係你騷擾我，我未騷擾你啊嘛，我先至屌你老母啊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大家算數啊！攞手嚟啊！唔需要即係點啊？唔妥啊！你道歉咗咪揸手啊？道歉唔揸手做咩啊？做咩唔需要啊？唔揸手即係未掂，唔揸手即係未掂啦，未掂咁即係搞到掂啦要係嘛？我講電話你騷擾我，你講電話我有冇騷擾你啊？屌我已經拍我㗎啦！我頭先你拍我膊頭做乜撚嘢？屌你老母！你想隻汁咧就隨時，喂！你道歉咗，揸手唔揸？嚇？未解決喎。好，我信下你先。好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以後唔好。好啊。嗱，細哥係得你嘅，話俾你聽。有緣我哋會再見，或者有緣報酬。以後唔好再騷擾我，唔好騷擾你 ，OK？ 我哋大家有壓力，好唔好啊？嚇？你警告我乜嘢啊，老友？你警告我做咩啊？警告我唔撚驚。你警告我做乜撚嘢啫？